本身我哋太公喜有功咧，就喺梅子林削擔挑嘅。你知唔知道削嗰啲擔挑咧，就出去咧就去呢個鹽田啊、東和墟啊嗰啲嚟賣。咁嗰陣時係農民嚟嘛，個個都要擔挑去擔下嘢噶嘛，同埋織嗰啲螺啊、谷螺咧，同埋打魚嗰啲，我哋叫做捕魚嗰啲咯，即係嗰啲螺。嗰陣時咧，啱啱係清朝咧已經差唔多入咗關噶啦，但係都喺北京一帶地方，黃河以北嘅地方。但係咧喺南邊咧仲未統一嘅，叫做南明啊。呢個黃澤公即係所羅盤嘅太公，帶咗200幾個軍隊，喺呢度燕報涌呢度紮營。佢就邀請我嘅太公喜有功落嚟咧荔枝窩。荔枝窩本身咧就係本地人嚟嘅，唔係客家人。客家佔地主就係咁啊。本地人有啲咧住唔落咧，有啲就搬走咗啦。因為佢有軍隊啊嘛，200軍隊啊嘛。咁啊睇下即係嗰個時勢咧，唔順勢都係解散咗佢咯。就聽講話係解散咗軍隊，咁樣就由1665年嗰陣時咧，我哋太公咧就落嚟荔枝窩。所以咧，我哋姓曾嘅祠堂咧，就係嗰個黃澤公咧，就係揾佢嗱，你如果落嚟帶咗2個仔落嚟啊嘛，你第日咧，你如果做個祠堂咧，就任你揀先。我哋太公就叻，就揀咗最中間嗰度。咪荔枝窩姓曾咪最多人，姓黃開始搬去呢個所羅盤咯。後尾啦，由梅子林落嚟荔枝窩，咁啊跟住咧就分支去小灘，就係劉志湖。因為荔枝窩咧嗰個地理環境啊，係唔容許再擴村噶啦，所以當年咧係第六代，但係大約係1790年咁上下，我嗰個即係大叔公啦，係咪去三亞請嗰個曾成恩過嚟睇風水，都係1790年至1810年咁上下啦。嗱就係叫荔枝窩人，你做好嗰條圍脖繩咧，一半都好，砌啲泥啊，砌啲咩砌好佢。咁咧就係荔枝窩成一個布袋啦，即係褲袋啦。你褲袋穿咗窿啊嘛，所以你做咁多都冇用，同三丫人打工多。我哋係除咗耕田之外，仲有捕魚噶嘛，係咁多嘅啫，咪餐揾親食咯。所以就係窮咯。一窮嗰陣時，嗰個風水師話可都要講到嘅，做條圍脖落去啦。做條圍脖落去咧，你哋咧勤力做，咪逐漸有錢咯。